你哋好，親愛嘅粉絲同埋我嘅朋友，而家又係Sam Wong 嘅時候啦。今日係6月8日星期日。講翻上個禮拜嘅股票，星期四、星期五係非常之強勁嘅走勢，係因為經濟嘅宣佈嘅消息啦，公司嘅盈利啦，同埋投資者對呢個嘅減息嘅觀望嘅態度啦。公司好似 CrowdStrike 同埋 Uber 咧，都宣布強勁嘅消息啦，帶動股票走勢啦，同埋納斯達咧就對於嚟講咧，就喺呢個蘋果啦、微軟啦同埋 Alphabet 即係 Google 咧就反彈啦，帶動之下令到市場指數上升翻啦嚇。咁另外咧亦都因為宣佈啦就業嘅數據啦，咁令到投資者同埋市場嘅 traders 覺得咧有機會減息嘅可能性啦。咁其實如果你睇翻個市場嚟講咧，S&P 500咧分析嘅人員覺得過到呢個5980嘅水位，即係我哋其實而家已經過咗啦。就喺嗰下一個高位就推上去6100至6400嘅，咁而家已經係6050度啦，咁所以有機會再繼續帶上去啦。咁如果你有一直都有聽我嘅 video 嘅朋友咧，就你應該睇到 Robust 嘅股價應該非常之開心啦。最近咧星期五收市咧就95.8啦，咁我咧就一直都講緊 project 緊100蚊度啦。咁所以而家咧就應該你要考慮下究竟係咪應該如果你賺咗好多嘅話，考慮係咪應該要賣嘅時候，記得啦Robot 最高時曾經170蚊到啦，咁但係而家呢間公司仍然係蝕錢嘅階段啦，咁但係咧佢 subscriber users 就越多啦，咁佢咧，我買嘅時候嘅價錢大概喺80蚊度，因為記得啦，我買嘅時候大約40零蚊、30幾蚊、40零蚊、50蚊嗰啲水位咁樣，咁所以基本上我嘅回報率咧係已經比市場為高啦。咁咧 Liberation Day 咧，如果你有聽過我嘅 video 啦，當時你個個人都好驚嘅時候咧，Tom Lee 都講過啦，呢個人即係講過會有 V-shape recovery，呢個 tariff 最後咧都會 chicken out 啦，Trump。咁令到佢傾唔成，令到佢即係 tariff 維持不變或者降低啦，咁令到股票有反彈嘅可能性啦。咁嗰個時候咧，曾經如果你睇翻4月嘅價錢啦，最低咧 Robot 真係一路跌到51蚊。當然啦，除咗 Robot 好多股票都係跌㗎啦。咁如果你個時候大約喺個時候夠買入啦，咁當你60蚊即係開始反彈啊，低位上翻有啲信心嘅時候買60蚊水位度買啦。咁而家你90蚊當佢90蚊嘅話，都有30%嘅回報率，已經喺好短時間或者係喺6個禮拜嘅時間嚇。咁另外一隻股票 HILN 咧，即係講翻啦，可能而家咧就似乎都係有啲比較有啲失望啦。咁我始終都係覺得呢個股票咧持有觀望嘅態度咧，喺下一個 earning 嘅時候咧就會上個2蚊啦。咁我亦都其實真係有宣布一啲好嘅消息啦。咁初個市啦，但係仲未能夠 overall 帶動個 momentum 一直睇到走上嘅市啫。但係其實如果喺個半呢個位置咧，可以咁樣企住喺度企硬咧，咁都算唔錯啦。咁當初你見到3個圓圈，你3個位就係咁嘅，所以有時啲股票咧，如果上落好犀利嘅，其實係建議咧short-term capital gain 啦，20%就 walk 啦嚇。咁如果你睇到喺呢個3月嘅時候，曾經一個時候機會率咧喺1.42咧係上過1.6嘅，咁即係12%嘅回報率。咁呢個只係好短時間，有2個禮拜之內。咁喺4月8號嘅時候，當然啦 Liberation Day 個個人都好驚啦，又講到驚到要 recession 嘅時候咧，如果當時你睇股價嘅時候咧，低到最低點咧1.2度啦。咁但係好快咧，當個市場未講緊呢個 tariff 咧有好啲嘅消息觀望態度時候咧，曾經上翻1.61啦，咁有33% 回報率一段時。咁如果你揸長少少嘅咧，佢曾經戳過上去，好接近我講個2蚊嘅水位嘅1.91嘅最高嘅價值喺5月13號。咁喺呢段時間，如果你揸住咧過6到過9咧，其實有30%嘅回報率啦。咁如果你睇下最近咧，亦跟住之後1.9咧有不利嘅消息，咁跌翻落嚟啦。咁但係喺呢個位你買入咧過2嘅水平買入咧，
而家最近就過半咯喎，咁又俾到你20%至30%水平，所以其實咧呢個股票咧，可能呢隻股票喺短線炒賣幾好，但係長遠嚟講，我始終都係睇2蚊以上咁，同埋佢如果佢將佢嗰個renewable 嗰個 engine 咧，真係可以賣到俾政府整到大 economic scale 大規模咁製造出嚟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嗰間公司嗰個沙地嘅大嘅訂單咧，就有1個 billion 嘅時候咧。咁你而家 cash 佢200個 million 喺手咧，咁你相對翻個倍率嚟講咧，咁佢起碼一定會上翻去咧，真係將嚟100蚊一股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唔敢包幾時先有100蚊啦，但係如果你揸住嘅股票起到2蚊以上賺咗賣咗再跌落嚟，喺某一個時段某一日當佢話佢開始賺錢嘅時候咧，轉虧為逆為賺錢咧，你就應該要揸住股票咧，跟住等佢長遠啦。咁另外咧。我講個 United Airline 呢隻股票啦，由116蚊高位嘅時候咧，一路跌到60蚊樓下，比我賣出嘅時候更加高位嘅。咁當然當時候如果你有聽我視頻嘅朋友，我就話抵買啦，50幾蚊60蚊。咁嗰陣時，梗係有好多不利嘅消息啦，又講話，哎呀有可能 recession 啊，啲人又唔去旅行啊，冇錢啊，係咪冇工作冇工開係冇錢㗎啦，美國人咁又唔去旅行。但係你睇下當佢而家乜嘢消息都冇，只不過 terrorist 都唔關飛機航空公司事。咁你哋見得到睇得出50幾蚊位置60蚊當你買入，而家到80蚊嘅話，咁你個 return 你6個禮拜裡面咧係好高。咁我個人嚟睇咧，佢仲有 momentum 可以衝到上去90蚊嘅。咁所以大約90蚊到咧，我就會開始放，即係其實我已經放緊啲 United 嘅股票㗎啦，因為我已經賺30%啦。咁即係30%其實已經 beat 個 market 啦。咁下一隻股票 ACLS 啦佢咧就可能要即係都係用咗一個形容詞嚟講 patience， 要有耐性。但係其實最低位嘅時候咧，佢最低40蚊Liberation Day 嘅時候。咁如果你40幾蚊買入啦嗰陣我都講過呢隻股票跌到50蚊啊，一路買抵買啦，咁起得上翻去62蚊嘅水平啦我睇佢應該可以繼續有 momentum 可以衝到上去70蚊。長遠我依然都係睇100蚊嘅呢隻股票，最高位嘅先係158.61。咁 Nvidia 好強勁，已經上翻140蚊嘅高位，但係呢隻股票仍然冇咩氣勢。咁當然啦，今年因為 semiconductor 嚟講咧，仍然唔係好好啦，講得佢唔係幾好啦，industry 暫時分析人員。咁所以如果一將呢個嘢 turn around 嘅時候，呢個叫 mid cap 嘅股票咧就會衝上去，因為 mid cap 咧比細同大都係蝕底嘅。今年嚟講 rate of return。咁但係如果一將呢樣嘢一 turn around 嘅時候咧，咁一 flip。咁佢好容易就會上得翻100蚊嘅，100蚊 over 158咧都仲係低過50蚊，長喺高位嘅水平，高位係舊年嘅時候。咁所以如果你睇我依然啦長遠可以睇100蚊，但係如果短期上得70蚊到咧，我就會考慮將佢賣咧，即個 capital gain 啦。咁我就有20%到嘅回報率嘅呢隻股票 ACLS。咁PDD 拼多多咧就最近跌翻啲落嚟啦。咁喺習近平同埋 Trump 咧6月5號、6月6號傾呢個 tariffs 嘅時候，又講呢個關稅嘅時候咧，咁 Trump 咧 take 咗 tweet 話同中國傾得好好啦。咁所以咧我就期待中國嘅股票咧係會反彈嘅。咁你股票咧最高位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啦喺2024年嘅就係150蚊嘅高位嘅。咁曾經跌破，又喺125蚊啦，短期企住嘅位置 ，OK。咁最近就跌翻落100蚊樓下。咁如果由100蚊而家呢個位買入去，起翻125蚊咧，咁就有25% return 啦。喺嚟緊呢一個月嚟講，咁我相信咧，如果佢係要彈上去咧，傾得好咧，市場咧要減息咧，有好嘅前景咧，咁其實呢隻股市呢隻嘢咧就會好快彈翻上去啦。咁另外就比亞迪啦，我都買入啲比亞迪啦。比亞迪就睇長遠啦，因為 EV 呢個電動車嘅市場咧係一路係好大。喺歐洲裏面嚟講咧，小鵬啦、NIO 啦、同利奧咧，同埋呢個比亞迪咧係超出咗呢個達拉斯 Tesla 嘅 sales 嘅，所以其實佢嘅 potential 非常之大啦而且我都講過佢負責整個電池咧，其實真係好 profitable。最近嗰隻股票 CATL 已經喺香港上市啦，咁當然上咗市之後就跌翻落嚟10%到啦喺個位置，但係長遠嚟講咧佢
佢嘅銷售量係非常之大，你唔可以 undermine 咗呢個 market 嘅強項。我咧就嚟到可能要換車啦，我都要買車，我都要考慮買電動車。咁所以呢個市場嚟講咧，中國嘅電動車係真係價錢嚟講係非常之抵，又可以用嘅。咁實用嘅，所以咧呢個市場嚟講，比亞迪咧就係佢嘅頭牙哥，所以我依然睇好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呢個價錢，就算我買入嘅時候都唔係好低嘅，因為佢喺個高位有55蚊咧，我買入但係50蚊到啦，即係10%啫。咁但係我係睇緊長遠嘅，呢隻比亞迪就真係睇長遠嘅。咁另外一隻股票咧就係阿里巴巴啦，阿里巴巴咧螞蟻咧就今次有機會真係會上樹啦。咁螞蟻上樹咧。咁你例如睇個最高位嘅時候啦150蚊，咁我之前咧賺過嘅，跟住又跌翻落嚟啦，即係你上咗去又碌翻落嚟呢啲位咧，我喺呢個低位度我又買咗入嚟，咁而家我又等佢，即係我有20%嘅回報率啦，呢個阿里巴巴喺最近嚟講，咁但係我睇佢好運咧，因為佢傾啲 tariff 傾得好，同埋螞蟻上樹種種其他因素，雖然中國嘅經濟仍然係受壓啦呢個地產股睇嚟都要好多時間先會 recover，但係而家咧只要國家嘅focus 喺呢個高科技方面嘅發展咧，咁所以佢支持佢就會繼續嘅起上去啦。咁所以我睇佢會走翻上140蚊。咁如果上得到啲價錢，我就會買。但係喺長遠嚟講咧，阿里巴巴咧係200蚊嘅，但係我就唔可以講你聽幾時啦。咁小鵬另外一隻股票亦都係電動，即係非常中意啦。咁 again，我用5年嘅圖表俾你睇啦。佢曾經係高位嘅時候係最高70蚊，最低位嘅時候係低過10蚊。咁但係而家咧就走翻上嚟起20蚊。咁長遠嚟講呢隻股票咧，我覺得都係會上得翻去，有利好少少上25蚊。咁跟住咧，我會賣咗佢 take profit taking，跟住我再等我揸住一啲股票會長持呢隻小鵬咧，直到佢上翻50蚊，即係而家嘅1倍嘅位置嘅。但係我又唔可以講俾你幾時，但係電動車嘅發展咧潛力係非常之強，同埋有一定嘅 demand。咁又如中國股票咧就仍然繼續 bullish，亦都講得簡單啲已經係由最低位谷底咧推咗落去嘅谷底，開始彈翻上嚟啦。咁始終中國都係一個最強嘅龍頭。咁希望大家有一個健康、快樂樂嘅一個星期同呢個月。咁睇下我可能6月尾7月號再同你講股票嘅走勢。到時希望你咧已經賺咗20%。同埋睇我呢幾隻股票嘅介紹咧，已經係高過 market 嘅俾你嘅 return。多謝各位。